我哋5位嘅留步影翻張大合照先啦。OK， 好啦，一齊望呢度啦，冇得張，好 ，thank you， 好可以㗎啦。我嘅媽咪同埋律師，你哋可以就咗啦。咁到呢一個時候，我哋要切餅先啦。唔該。好，慢慢行。好，新郎哥咧，嗱望一望我哋真係。好，大家俾啲掌聲啊！鼓勵啦！好，可以㗎。唔該晒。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有個新人要行緊交杯啦。好啦，捧一捧個杯，望一望鏡頭啊！係啦，好啦，跟住翹手啦，飲翻自己個杯啊！好，大家再俾啲掌聲鼓勵下啦，好嘛？好。咁啊，盼大家亦都舉杯啊！兩位新人我哋個祝福啊！好，飲杯！祝兩位新人新婚愉快，行到老，永結同心。我哋有喎，飲杯飲杯飲杯。唔使啦，咁用一得一齊好咯。你吞咗啫。Amanda， 傾下偈喎。我哋過去傾偈。OK 嘅，可以㗎啦。點話咧？其實仲要搞爆咪俾你。講翻啲心情嘅嘢啦嚇。我就唔阻你哋啦。咁多謝你哋兩位先。雖然我睇唔到你哋頭先嘅演出，我相信應該 OK，因為冇人好大聲笑我睇。多謝。我哋第一次奉獻咗俾你。OK。不如你講先。OK， 咁先多謝即係大家嚟臨啦。咁今日係我同埋 Amanda 嘅特別日子，咁亦都好開心。有好多好耐冇見過嘅朋友啦，出現喺呢一度啦。咁亦都有啲同事啊，由遠方來嘅，亦都有。咁我都好開心嘅。咁有我爹哋媽咪嘅朋友啦。今晚其實最重要，其實我要多謝嘅。咁當然就係我外母啦。咁因為佢願意交Amanda 俾我照顧，咁我都要多謝佢嘅。咁跟住我亦都多謝我屋企人。咁成個婚禮嘅籌備，佢哋冇俾任何嘅壓力我哋嘅，咁全部都由我哋自己揸主意，咁輕鬆好多嘅。咁呢個我都要真係再次多謝我屋企人嘅。咁喺度職工啦、店鋪啦。從台灣過來，謝謝。咁我諗你要講嘢咯。咁都係多謝大家來臨啦，同埋都係多謝 Albert 嘅媽咪啦，我奶奶生咗咁靚仔嘅老公俾我。當然唔少得多謝我媽咪咧，養到我咁大。仲有就係多謝好多朋友特登喺外國翻嚟飲我哋呢一餐。仲有咧就係多謝各位兄弟姊妹啦，今日真係好幫得手。仲有多謝
多謝啱啱我哋Albert 嘅媽媽。因為佢喺三藩市啦，咁就好可惜嚟唔到，咁都喺呢度同媽媽 say 聲 hello。咁其實都好晏㗎啦，咁我都知大家肚餓，咁所以我亦都唔多講啲説話，都係好簡單，再一次多謝大家嚟到呢次我哋嘅婚宴啦。咁走未上膊，咁希望大家都會 enjoy 今晚呢個 dinner。OK。sorry。俾張紙巾我唔該。我啲眼啊啲放入過去。唉。唔係，你滷糊糊散呀，是啊。